呢個係你今日唱嘅歌啊？今日咧，我去做一位好朋友嘅神秘嘉賓，就今日咧就帶埋啲親戚去撐場。我大伯最早到，同我阿媽。只要唱3句就可以收工啦嘛。哦，你又好啊。好嘛？咩啊？成班親戚喺度啦。拉叔成日上台唱歌啦我主要就驚住上台咧記唔到歌詞咧。好彩今日嗰首永遠都唔會唔記得。嗰隻歌我都練咗好耐㗎啦。我哋練咗20幾年。練咗25年啦。大伯咧？你本來係獨唱嘅，咁後面唔唱我啲歌。咁啊，我哋唱翻我哋嘅歌算啦，係嘛？好啦，今晚見啦。好。有请我的外来西部本地郎的家里人。大伯，大家好。我係阿二嫂。我哋最鬼馬靚仔嘅拉叔。大家好。阿隻抽。仲有我哋從我哋細個開始睇起嘅天央哥哥。青 BB 嘅 Peter 仔啊！係啊，成日俾人睇沖涼。身上未必就係火，要重新抱就要分咯。老屋飛入啲外來眼，雞同鴨咁啊眼光咯。母木鼠看大，旺得俺們閃發光。大紅花票 I love you， 最怕日日要高領他。要高領他。要一學出，我詐傻扮我啊夠醒我。為求家和萬事興，哪怕烏龜啊頭縮縮。多謝好仔。喂，咁我翻你屋企食飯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有冇煮我飯啊？係有啊。主開都好激動，好感動。你話你邀請我哋嚟，我哋好感動。我真係好多謝你。今日上台第一句説話，好耐冇見。好多謝你咧，令到我同我屋企人一齊，我哋一屋企人，我哋一齊屋企人同台。嗰日我哋咧就私底下關埋門，唔好俾其他人入嚟，我哋就私底下。謝謝。咁我哋屋企人影翻張相，佢哋屋企人影張相先。